哥哥，今餐飯多謝你喎，客咩氣啊？又唔係好多錢，小意思啫。下次我請翻你。好，一於咁定，下次你請。冇問題啊。嗱，你哋行住先，我有個電話。好。啊，有啲頸渴，買支水先。老細，攞支水俾我。哦，好嘅。嗱，幾錢啊？係好多支老細。哦，2蚊一支，2支4蚊啦。嚟，2蚊。老細，2支4蚊喎。大佬，佢俾佢自己嘅，我俾我嘅。哦，明白。六哥，我有事走先咯。老細，嗰個女朋友嚟㗎？係啊。你啲咁朋友唔交個交啦，2蚊雞支水唔捨得幫佢出嘅。唉，算啦。誒，老細攞支水啊！好，唔該。俾錢未啊？一齊俾啊，同你。唔使啦，我自己俾得啦。唉，客咩氣啊？況且啱先你仲請我哋食飯，老細提幾多錢啊？4蚊。猜算你懶懶心裏又有沒有？嚟，轉過去啦，嚟出去坐下。坐啊，劉哥。誒，阿細鵬唔係同你一齊出嚟嘅咩？佢話有事走先喎。啊，大鵬哥，我覺得你識做人多啲啫。點解咁講嘅？啱先我同阿細鵬，你係買支水，佢埋單佢就俾佢自己嘅喎，2蚊雞又唔係多。係啊，2蚊雞又唔係多，自己俾就係啦。我剛才請佢食飯喎，埋單都200幾蚊啦，一支水都唔捨得，仲話請翻我食飯。咁你咪覺得你請人哋食飯，人哋就要請翻你飲水啊？咁肯定㗎，有來有往，應該㗎。羅哥，你對人哋好，人哋唔一定要對翻你好嘅噃。咁嘅麼？係啊，人性就好現實嘅，涉及到利益關係，你先會知道你身邊邊個係人，邊個係鬼。咁細鵬一定係鬼嚟嘅，請佢食飯都唔識感恩回報。羅哥，有句説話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啦，施恩莫望報，望報就莫施恩。如果你請人食飯係想人哋請翻你嘅，或者得到某些好處嘅，咁呢餐飯就變咗係目的性啦。冇目的就唔重要，有來有往嘛。咪咁你叫人過嚟食飯，懂規矩、懂情義就話請翻你啫。今日你請翻你係人情，唔請翻你係道理，冇人逼你埋單，逼你請啊嘛，係嘛？反正細鵬唔係咩好人咧。羅哥，任何事情都唔可以睇表面嘅。老東，今晚請你食飯。多謝先喎。客咩氣啊？使得幾錢？鵬哥，你睇下樂哥啊，一有錢就請人食飯，有錢嘅請人食飯噶咯。你話佢2分錢俾人對住啊？咁樂哥性格簡單熱情嘛，搞埋啲酒肉朋友冇用噶嘛。咁你想點啊？一於同佢上翻場課啊！你話事咯。原來係咁㗎。樂哥，朋友唔一定要多㗎，但一定要真。邊啲係酒肉朋友，邊啲係真心朋友，要識得區分。記住啊，利益到位嘅時候，陌生人就係朋友；利益消失嘅時候，朋友就係陌生人。人性最醜陋嘅就係需要你嘅時候百般討好，唔需要你嘅時候反面無情。知道啦，大鵬哥。呢排咧係想你知道人性嘅險惡，唔係話你對人哋好，人哋就要對翻你好㗎，知唔知道啊？知道。知道就好啦。生活係現實嘅。人呢都係現實嘅。無法再與你交心聯手，畢竟難得有個最佳損友。